散開。啊。佢就把脈就認為係散開。嗯，認為係腎虛，腎虛就肯定有㗎啦。食中藥。啊，食咗幾耐？食咗3個禮拜到啦。即係嚟呢度之前3個禮拜去睇中醫嘅。食咗會唔會覺得個人燥啊？冇咩效果。覺唔覺得個人燥啊？有啲熱氣啊嗰啲。少少啊。有啊，因為佢可能之前佢話我之前係可能食得嗰啲紅肉嘢多。啊。我成日食苦瓜湯。哦。洋瓜湯。啊。跟住佢就話紅肉。即係經常食。係啊。哦。差唔多日日都食。日日都食啊？點解嘅？中意食啊嘛。哦，咁樣。嗱，你腎虛就肯定有啦，因為頭先已經睇咗你嘅狀態啦。而且另外咧，你之前嗰個肺結節啊，有個瘤噶嘛，割咗噶嘛，割咗嗰個位其實係未乾淨晒嘅。未乾淨晒。係肯定有影響嘅，因為我頭先同你捽嗰個背脊嗰陣時啊，我頭先咪同你睇咗背脊嘅，睇咗背脊同你捽咗呢啲位嘅。咁你嘅位喺呢度啊嘛，但係你呢一邊咧，你係成嚿拱咗上嚟㗎。你自己知唔知㗎？知道。知嚇。你呢一嚿咧拱咗上嚟咧，同你入邊個肺有嘢塞住啊，係好大關係㗎。因為你係切咗呢度入刀㗎嘛，入去割咗入邊個瘤啊嘛。係。但係咧，你咁多年咧，佢呢度又積翻啲落去㗎啦，係亦都有㗎。但係咧就唔使擔心啊！呢樣嘢唔使擔心，我哋會幫你清出嚟。我等陣講解你聽點解。嗱，我先講解咗前列腺先啦。因為你依家咧係有屙尿又痛啊嘛，同埋有血出咧。嗱，佢係咁樣嘅，因為你亦都未照過膀胱，乜都未照過嘅。膀胱都未照過。都未照過。咁你痛咧就係屙尿嗰陣先痛嘅啫。屙尿先至會痛，平時都唔痛嘅，冇感覺嘅。就冇感覺嘅。咁你應該係尿多少少咯。你一個尿多啲，咁晚黑咧去幾多次屙尿啊？晚黑都係。連埋朝頭早起身都係2次到最多。咁都唔算好多。有時1次過。即係去1次就得。咁可能嗱，人咧就咁樣，依度咧就係個膀胱嚟嘅。咁依度就係前列腺，依度前列腺啊。佢唔係依度啊，依度唔係叫做前列腺㗎啊，依個叫做陰莖，依個係前列腺。咁咧，佢一般咧到25歲或者30歲之後咧，人嘅雄性激素會降低㗎嘛。咁降低之後咧，人體就分泌2氫9酮，咁佢依個地方咧就會大㗎啦。即係從30歲到佢就開始有少少積聚啊，佢就越嚟越大㗎啦。咁你到50歲，有啲人50幾歲咧就一下子發炎咧就屙唔到尿㗎啦。咁咧好似你呢種情況咧就唔一定係依度發炎嚇，但係咧依度有炎症就肯定有嘅，因為你隨住年紀增大，你依家起碼有60幾啦，係咪？差唔多60啦。差唔多60，你未有啊？咁唔好意思講大咗啲啊！我望你個樣，因為我哋嘅醫生大幾都唔攞得你幾多望落去。咁咧，咁你肯定有積聚㗎，肯定冇問依個，因為成30年落嚟啦嘛。咁咧，佢積咗有，咁咧佢呢個時候咧，佢嘅炎症咧，如果你個身體抵抗力唔好嘅時候咧，佢就向外發㗎啦。向外發咧，咁佢有陣時會影響到膀胱，會導致膀胱炎。亦都會有陣時會影響到下邊屙尿，咁咧導致佢呢個管道啊有炎症，咁你咪有痛感咯。咁我好似你頭先你嚟嗰陣時，我咪做緊個客人嘅，嗰個客人就會陰痛嘅，咁佢個會陰痛係點嚟咧？亦都係呢啲周圍嘅炎症引起嘅。咁咧我哋就消炎咧，我哋係咁樣消炎，我哋係用電嚟消炎。你頭先試咗啦，嗱我講嚟聽點解會起到一個作用嚇。嗱，佢人體咧，嗱佢依度係比較表皮噶嘛，皮膚嚟噶嘛，佢皮膚下邊咧就係痛覺神經啦，佢有痛覺神經啦。咁你一定係嚟到依個附近，你先至知道痛嘅。你喺入邊你係唔知道痛嘅。咁就算炎症都好啦，佢會越嚟越積，越多越多，多到嚟個表皮嘅時候咧，你先至覺得依個小腹會痛嘅，就係依啲位會痛嘅，即係你就係依個位啦。我哋係依啲位啦，依啲位會痛啦。所有嘅泌尿系統嘅痛同呢個腹部嘅炎症都好大關係嘅，明唔明啊？咁佢積到咁上下，你先覺得痛。佢積少少，你係唔會痛嘅。佢一定係入邊唔知邊啲部位已經積咗一堆噶啦。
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幫你入去消炎啦。嗱，我哋消炎係咁樣嘅。嗱，呢個皮膚，呢度就痛覺神經，呢度一層叫做腠理，咁呢度咧就內臟，咁樣一層呢個內臟。你呢個時候咧，你啲毒素咧去到呢啲位噶啦，即係喺入邊啊，知唔知啊？咁佢已經排到即係積聚啊，積聚到嚟呢啲位，嚟呢啲位，嚟到呢個位，你先覺得有痛嘅，即係接近皮膚嘛。佢呢度亦先有感覺嘅，呢入邊冇感覺嘅。所以點解咧？人哋肝癌啊、肺癌啊都好啦，佢開始咧佢係冇感覺嘅，肺癌就咳啦。但係咧肝癌咧佢就係唔出聲嘅。點解會唔出聲咧？因為佢啲內臟喺入邊啊嘛，佢痛覺神經喺呢度咧，佢一定啲癌細胞嚟到呢個位佢先知道痛嘅。所以點解一檢查出嚟就已經第3、第4期啦？就係咁嘅原因。就初嗰陣時咧就唔會有問題嘅，即係包括呢啲膀胱都係㗎。你去到膀胱炎嗰陣時發起身嚟，佢先會覺得有痛，你先會去醫㗎嘛。平時係唔多覺嘅，好似你話尿多少少啫嘛，咁又唔多覺嘅。但係咧，其實入邊已經係有炎症㗎啦。咁咧，咁我哋食藥咧，通常咧就嚟到呢個位，嚟到呢個位食藥啊。佢呢一層腠理咧，佢人體係唔俾佢入去嘅，啲藥係入唔到去嘅。咁我哋點解會發明一樣嘢咧？就用電咯，入到去內臟咯，將你入邊嘅毒素排走。咁每一次咪好似吸塵咁同你吸嘅，頭先係同你做到呢一層噶啦，做到一層吸走咗。咁你下次咧嚟咧，佢又會上嚟啲，每一次就上嚟。估唔到咧，因為佢冇辦法清到入邊啲毒素啊。你一定要將入邊啲毒素清出嚟，排咗之後，你先至可以補到噶嘛。咁你唔排，你點補得入去咧？佢有。特別你之前食咗苦瓜啊，或者食啲寒涼嘢、凍嘢多咧，而且我依家睇你嘅唇色咧係暗嘅，係唔夠鮮色嘅，即係入邊有淤血啊，係啊，帶暗色、紫紫地色噶嘛，嚇，咁你嘅淤血就入邊淤血啊，呢個淤血啊，入邊係有淤血積滯，先會咁樣嘅成績。咁我哋要將你入邊嗰啲淤血、入邊嗰啲唔好嘅嘢清咗出嚟。你頭先咪好似吸塵咁吸嘅，其實你後邊係應該有少少沙嘅，有冇出到沙？少少嚇，係啊。咁佢嗰個沙咧，我哋叫做離經之血，咁佢係帶有毒素嘅血嚟嘅。咁我哋好似吸塵咁吸咧，吸出去邊咧？呢條膀胱經，呢兩條係咪綠色呢兩條？佢係從呢個眼呢度啊，咁兜一圈，咁樣落嚟，落到下邊嘅腳。咁佢啲毒素排到去邊咧？排到去膀胱。通過依條經脈嚟到膀胱屙尿屙出去，所以點解我頭先同你講話嗌你要飲水就係咁樣啦，即係你喺旁邊有廁所嘅情況之下，多啲飲水。咁冇廁所冇計咧，你要揾廁所係咪？咁喺隔離有廁所嘅情況之下，多飲水排毒。我哋同你將入邊嘅毒素清佢上嚟，上咗嚟你就飲水排得到噶啦。但係唔上嚟咧，你飲水排唔到嘅。所以你平時自己飲水係作用唔大嘅，你一定我幫你哋排咗上嚟之後咧，咁你就飲水就嚟到呢條經脈，去到膀胱屙尿屙出去，就係咁樣去排毒，排咗出嚟就 OK 噶啦，明白？明白。